幫我？你點幫我？琴日我打電話俾我阿爸，我同佢講，媽咪聽日結婚啦，點算？佢話你幫我恭喜你媽咪收咗線。3年啦，3年嚟我第一次打電話俾佢，講唔夠2句就收咗線。嗰年佢同我慶祝完生日之後，就冇再返過屋企，冇消息，冇解釋。而家我媽話要結婚啦，哥叔啊當正佢我老豆咁，我唔知點算啊！於是我打電話俾我爸，我打俾佢嗰陣，我個心好驚，我驚佢會轉咗電話號碼，以後都揾唔到佢。電話接通咗嗰陣，我好開心。我同佢講：媽咪聽日要結婚啦，點算啊？佢話你幫我恭喜你媽咪收咗線，收咗線啊！點算啊？我想問你點算啊？3年啊！我想問你到底去咗邊啊？點解你唔嚟揾我啊？我好憎你啊！我好憎你啊！